我成日都喺度諗，究竟點樣將自己嘅鋪頭宣傳得多啲？有人問啊，究竟你而家成日拋頭露面喺度拍視頻，係咪好唔體面啊？咁我自己其實覺得咧，一啲都唔會啊，因為而家呢個社會嘅改變同埋時代嘅趨勢改變咧，而家好多人都係喺度拿住部手機碌下碌下，撳下撳下，刷下啲視頻嚟去睇唔同嘅資訊、唔同嘅廣告。我成日都喺度諗，究竟點樣將自己嘅鋪頭宣傳得多啲？點樣將台式鐵板燒可以令到更多人知道我呢門手藝？咁所以咧，近呢半年咧，我都已經係不斷學習去點樣拍呢一個短視頻。當我拍咗呢幾個視頻咧，的而且確個客流量係真係多咗好多。佢哋好多時候嚟到鋪頭會轉頭同我打招呼，同我講啊，施老闆，我成日喺微信上面嗰度見到你嘅喎，見到你啲視頻，我專登過嚟支持下你嘅。跟住亦都有人就話啊，我喺上面見到台式鐵板燒，我住咗澳門咁耐都唔知道原來澳門係有間台式鐵板燒嘅。跟住呢，又會同我講話啊，有啲咩可以改善做得更加好啊，亦都會俾翻一啲評價，我啲菜品係點樣啊。其實見到佢哋每一次俾我嘅評價，覺得好好食啊，好正宗啊，呢啲嘢全部都係喺舊有嘅傳統廣告呢，係唔會俾我體驗得到㗎。即係無論以前成日話諗住要巴士廣告啊，或者係報紙雜誌落廣告啊，或者係一啲唔同嘅社交媒體度落廣告，而家呢一啲新嘅短視頻模式嘅廣告呢，係完全係俾到呢一啲同客人嘅互動嘅價值我咯。